睇下我嘅劍好快啊，好似閃電咁快。你咁樣篤好痛㗎。不如我哋兩個嚟比賽啦，睇下邊個得分先。好啊，但係唔可以太大力㗎喎。嘿，嚟啦！目標瞄準，我吉，哇，好痛啊！我得分。我嘅劍係最快嘅，下次我一定會贏你㗎。劍擊嘅手語係乜嘢？劍擊，劍擊。星期一手語，下次見，拜拜。